係我哋喺香港書展嘅最後一日啊！我哋今日喺指導靈嘅展位，非常開心喺我哋收攤之前，仲可以遇到一位非常有緣嘅人士，就係阿 Ming。咁阿 Ming，今日你嚟到我哋展位，係啲乜嘢吸引到你入嚟？你有啲咩感覺？好啊，其實我無意中行嘅時間呢，我就見到個名叫指導靈啊。我覺得呢三個字好特別啊，即係我覺得指導靈係指導我個靈魂啦，定係話嗰個指導係一個靈嚟嘅呢？咁於是，我嗰個好奇心就行咗入嚟咯。跟住入到嚟之後，我就遇到你哋嘅義工朋友啦，Elizabeth，好好啊，佢好耐心介紹一下你哋嘅老師俾我認識啦。咁同埋即係有啲免費嘅書，咁我去睇下啲書，我又覺得啲書佢講嘅嘢同宗教又好似唔導人迷信喎，唔係講一啲宗教上嘅層面上嘅嘢，係好自然好 free hand 㗎，係好似真係講我哋個心同我哋個人嘅靈魂。我哋問我哋而家現世間嘅人，其實好多都係處於工作上壓力、煩惱，生活上嘅不如意，家庭上種種嘅問題，其實好多人都唔開心，但係亦都唔識釋放啊，喺好似個行屍走肉咁生活咯。咁所以其實我成日都見到啲人點解唔開心嘅呢？點解咁愁？但係入到嚟呢度嘅感覺，發覺原來你老師講啱咗我個重點，就係愛啊！佢哋唔記得咗愛啊！咁跟住我坐低睇你哋嘅影片啦，我真係睇完一套又一套，我唔捨得唔睇啊，因為我覺得好珍貴啊！影片拍得好靚，畫面真係拍得好好啊，同埋老師講嘅説話呢，佢每一句呢係簡單直接入心啊！呢樣嘢好真實。佢講愛，我哋要放低我哋嘅身體啦，我哋要翻返去我哋嘅天堂啦，我哋要好乾淨啦，同埋我哋係自由噶。咁令到我哋諗翻起，其實我哋好似個 BB 咁，其實 BB 好乾淨噶喎。我哋只不過嚟到呢個塵世間染污咗啫喎，但老師可以喚醒咗我嘅靈魂一樣咯，就係我哋係乾淨噶，我哋係唔應該係有罪疚，唔應該係有憂慮啊！我哋應該係仲有乜嘢啊？BB 嚟到呢個世上，淨係要媽媽嘅愛嘅啫嘛。我哋就係要宇宙嘅愛，我哋要天堂嘅愛咯。我哋想翻返去天堂，其實就好似 BB 咁。原來我哋就好似跟你老師話一樣，放低我哋嘅煩惱，放低我哋嘅恐懼，我哋係安全㗎，我哋係可以因為愛而翻返去天堂㗎。呢個係我今日嘅得着啊！哇！你講得太好啦，Ming！我聽緊嘅時候都覺得好感動，好感動，都有一種連接到天堂嘅愛嘅一種感覺。你真係好係靈性非常高嘅一個靈魂。我哋真係好開心可以遇到你，亦都希望你可以喺我哋指導靈嘅一啲書啊、影音資料入邊都可以得到力量，同埋將呢種力量同光明可以傳播出去俾更多嘅人。咁我哋都希望喺未來我哋有好多活動啊，喺香港我哋會每年都參加書展啦。咁喺全世界，我哋下一步應該喺阿拉伯國家都會有參加書展。咁都好希望喺以後嘅一啲活動之中可以見到你，都歡迎你加入我哋做義工嘅隊伍啊！加油啊！我都希望你哋會繼續發揚你哋嘅愛嘅精神咯，即係將呢樣嘢好簡單，唔係講世俗，唔係講財色名食睡咯，真係教我哋放低空性愛，我哋就可以返天堂噶啦。好，多謝你啊，Ming！今日真係好開心，我自己都覺得好激動啊！多謝大家。